大家好，我係香港粵劇藝術團嘅年青演員黃成斌。今次咧，我喺《牡丹亭驚夢》裏邊咧係做柳夢梅嘅。咁雖然我係淨係做過全劇咧，就係做過一次咁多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欣賞咗前輩去做咧，都睇咗好多次㗎啦。咁即係由細到大都有睇呢套戲嘅。咁咧，但係其實呢套戲咧都係好深奧嘅。咁所以要做好咧都係唔係容易嘅。咁需要係每句曲詞咧都要理解啦。若果唔係，你都唔知佢講乜，就做唔到啦。咁所以做之前咧，我哋都即係成套劇本去理解一次，先至去排戲啊，去度唱腔啊咁樣咯。最有挑戰性嘅佢其實屬於都比較難同埋比較重嘅戲份嘅，即係對比起紫釵記啊，或者對比起帝女花啊嚟講咧，呢一套唐滌生版本嘅《牡丹亭驚夢》咧，我覺得個文武生都比較重戲嘅，因為都冇乜邊場冇佢份，場場都有佢，咁所以係有啲困難嘅，因為咧佢頭場咧發夢咧，同佢之後嗰幾場咧個角色咧係嗰個係有啲唔一樣嘅，因為頭場發夢咧係呢個風度翩翩嘅一個男仔咧，一個公子哥兒咁樣去發夢啦，咁但係佢之後嗰幾場咧，佢其實係一個落拓嘅書生，咁所以就要理解完套劇本之後，就要自己分開點樣，我邊場要做啲乜嘢，咁所以要分得好清楚咯。咁雖然今次咧係同阿劉老師係第一次合作啦，即係我入咗行咁耐都未拍過劉老師啦。雖然成日見到面，咁但係都未拍過檔。咁但係佢未教學之前，佢都係做一個全職嘅演員㗎嘛。咁佢都有一定嘅經驗嘅。咁喺呢次嘅演出上邊咧，咁佢都俾咗好多嘅意見啦。咁一啲動作上嘅鋪排啊，又或者個點樣去感情應該去點樣去遞加啊，咁佢都有唔少嘅提點，咁所以今次咧都好多得佢，我哋互相提點，互相學習。影響最多，我諗係唱嘢方面同埋做戲方面，即係演出上係影響最多嘅。咁因為香港粵劇藝術團啦，有兩個大嘅導師喺度啦，又有旭哥啦，又有鳳姐啦，跟住仲有全哥黃勝全先生啦喺度指導我哋啦。咁旭哥就教做戲啊，或者係唱腔啊，咁啊鳳姐咧就執我哋啲好細微嘅戲啊，或者係啲唔應該出現嘅小毛病啊，咁啊全哥就督我哋嘅唱腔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個團咧係好幸福嘅，有進步咧都係應該嘅。我覺得今次我哋香港粵劇藝術團咧，佢嘅創新係好好嘅，即係佢創新咧，佢又唔會唔要到粵劇最古老嘅東西，係佢係喺中間度揾一個適應點去創新嘅，即係我哋好多加咗好多音樂啦，加咗好多嘅唔同嘅佈景啊，去豐富個畫面啊，豐富個演出啊。但係我哋完全係保留晒粵劇所有嘅鑼鼓啊、唱腔啊，所有同埋包括劇本啊，我哋係冇去大改動嘅。只不過我哋加咗啲音樂去豐富咗件事，又或者加咗啲好靚嘅佈景啊，或者個投射啊，去做啲效果出嚟，所以係會令到件事咧更加好。